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尖仔嘅 channel 啊！咁今日咧嚟到咗珠海嘅林灣片區啦，呢個地方亦都係珠海真真正正嘅市中心香洲啦。咁呢個樓盤咧叫金城中心，全部咧都係公寓產品啦。咁成個樓盤咧就有2棟寫字樓同埋1棟公寓嘅。而家我哋最售嘅就係公寓，咁為到入場費咧最平就52萬，呢個係234樓啊。咁去到樓上咧，8樓開始咧就係呢個有裝修嘅呢個80幾萬啦。頭先講嘅50幾萬咧係毛坯嘅，係唔帶裝修嘅，所以呢個價錢咧，咁公寓嚟講係算係有啲貴嘅啦。不過咧，佢呢個位置真係好好，同埋咧公寓咧佢有啲缺點啦。第一咧就係佢一個年限比較短啦。公寓嘅年限咧係40年嘅年限，住宅就70年。咁無論70年或者係40年咧，到期都係續期嘅，所以呢個咧就影響唔大。同埋公寓呢邊嘅水電費會貴少少啦，咁比住宅係貴咗10%到20%嘅。咁呢個咧每個月就使到幾十蚊嘅水電費啦。同埋我哋公寓嘅二手嘅交易咧稅係比較高嘅，所以大家就斟酌下啦。咁如果你係一個香港人，你想買公寓嘅話，自己要了解下呢啲缺點啦。咁呢個位置咧就係南灣片區啦，金城中心亦都係而家南灣嘅一個地標建築啦。向呢個方向上去咧，過咗呢個橋，大概5分鐘就去到我哋珠海嘅呢個港珠澳大橋啦，關口嗰度啦，非常近嘅。所以如果港車北上過嚟呢邊咧，真係好方便。同埋呢個方向過去咧，都係大概5分鐘嘅時間去到我哋嘅華發商都啦。咁行街買嘢更加不在話下啦。所以咧呢個地方其實係新淨嘅，而且咧呢邊嘅話去澳門都近。澳門嘅話去我哋往上咧大概10幾20分鐘去到呢個廣北關口咧，都係比較方便啦。所以港澳人士都啱呢個樓盤嘅。最緊要咧係銀碼唔會太高。呢個環球佢嘅住宅咧係比較貴嘅，起碼都要200幾萬。但係呢個公寓咧最低入場費咧50幾萬就可以上車嘅啦。嗱，而家就上去睇下。歡迎大家參觀呢個私人單位。咁呢邊咧而家賣緊最平嘅就52萬啦，係呢個39平方嘅，唔係好大單間嘅呢個設計啦。咁而且咧佢係毛坯交付啊，即係而家見到嘅裝修咧全部都冇。到時候你交付咧係水泥地板同埋呢個空房啊，廁所位咧就留咗俾我哋嘅啦。咁到時候自己間隔啦。咁呢個單位咧係50萬多啲。如果你想要裝修嘅話，發展商開到嘅價錢咧係70萬啊。相當於你呢個裝修咧就已經20萬啦。所以咧，如果想用裝修，揾翻我呢邊咧有專門嘅裝修公司咧幫你搞掂嘅。廚房咧就擺喺出邊嘅啦，開放式廚房，公寓啊嘛，都係咁嘅啦，唔可以明火嘅。咁到時候自己咧喺呢個地方擺個電磁爐啦，就唔可以明火處理嘅啦。行到裏面咧就一眼望穿啦。除咗呢啲落地玻璃比較搶眼之外咧，就冇咩特別嘅嘢啦。咁出邊咧係望到呢個林灣大道啦，往前面行咧5分鐘去到華發商都嗰邊行街買嘢消費咧係好齊全嘅。咁再往前面行少少咧，大概10幾分鐘到20分鐘左右咧。點解要話10分鐘到20分鐘區間咁大咧？因為嗰條路咧經常塞車嘅，唔塞車嘅情況下咧就10分鐘，塞車嘅話起碼要20分鐘起啦。咁去到嗰邊咧就係廣北關口啦。咁澳門應該比較熟悉嘅，嗰邊過嚟嘅話都係方便啦。樓下仲有啲自帶嘅配套啦，頭先冇講嘅，因為樓下咧仲有個自帶嘅叫做海印又一城嘅商場仔。都唔叫商場仔啦，其實都幾齊全嘅，有食嘢啦，有唱歌睇戲都有嘅啦。再往前面少少有個明德醫院，呢個就真係醫院仔啦。唔係好大，但係咧頭暈身㷫去睇都 OK 嘅。所以你一個醫療有保障啦，同埋消費咧都係方便嘅。同埋咧呢邊係仲有個 loft 設計。雖然佢有 loft，但係佢樓頂高唔高啊，只有3.9米。咁就2樓就肯定頂頭嘅啦。你如果瞓覺嘅話，你擺張床喺呢邊咧，你起身嗰時冇太快喎，唔係你撲親個頭嘅喎，咁樣頂嘅話，咁所以咧真係頂到啦。所以咧你買喺呢邊嘅話，你就預咗喺下低嗰邊瞓覺嘅。就作為一個男士嘅書房啦，或者係擺其他嘢地方啦，因為呢邊瞓覺嘅話，分分鐘撲親個頭嘅，所以咧就大家就要小心啲。呢個單位咧近期好多台灣人過嚟呢邊買，因為呢邊嘅你坐車去關口近啊嘛，你無論去呢個香港機場或者係澳門機場都方便嘅。咁台灣人過嚟嘅話，佢就坐飛機。咁澳門人
買呢邊嘅都多，其次香港人都多嘅。咁呢個單位咧就係公寓嚟嘅，公寓嘅話就面積細細，銀碼細細，同埋咧就年限頭先講咗啦，係40年啊嘛，咁有呢啲缺點嘅。咁呢個單位咧係最細最平嘅單位，50萬多少少啦。而家去睇翻個大啲嘅單位。嗱，頭先嘅單位又細咗啲，咁如果你想要大少少嘅話，呢度仲有一個53平方嘅，講緊咧係可以做到2房嘅，即係2個房間啊，俾你睇下。咁佢呢邊咧就係冇裝修嘅，大家想象下，到時候交樓嗰陣時咧，全部都係水泥嘅地磚啦，同埋呢個水泥牆身，甚至牆都冇啊，係個空房嚟嘅。咁啊，53平方，開價總價咧就70萬多少少啦，毛坯嚟嘅。咁如果你想要大裝修嘅話，佢呢邊咧有裝修俾你選擇。咁發展商呢邊嘅大裝修嘅價位總係100萬多啲啊，非常貴。因為你唔裝修毛坯先70萬，咁等於呢個裝修要使30萬嘅價錢去處理啊。咁如果你唔想要咁多錢裝修嘅話，可以揾翻我哋有裝私人嘅裝修公司，咁大概幾萬蚊幫你搞掂啲裝修嘅啦。嗱，呢個單位咧就係樂富公寓，2層嘅，但係佢樓頂高就係只有3.9米，樓下咧已經係做呢度咧已經做到1.9米嘅啦，咁相當於你2樓只有1米嘅呢個層高啦，所以你喺2樓住嘅話係好壓抑嘅，長期住落去咧肯定係出問題嘅啦。咁咧平時嘅睡床咧擺喺呢度，大家真係冇事嘛，因為呢度真係可以做到兩個房嘅，下底呢度隔開嘅話，咁呢度就係個房嚟嘅啦。咁出邊咧就望到啲景啦。咁呢個房咧就係單間啦。呢個景觀咧就係我哋叫做珠海消防局嘅駐點啦。咁下底有個運動場嘅，咁有啲綠色啊。呢個景咧就長期唔會變嘅，所以咧都係比較開揚嘅，比較特別。咁頭先講咗呢間房啦，咁擺喺地下，你可以買張床，但係佢改變唔到佢呢個單位，佢就係一個單間啊。咁 loft 方面嘅話就係個而家咧係唔可以做太高嘅，3.9米。咁2樓嚟講嘅一個正常人咧住落去都抑鬱嘅，其實好頂頭嘅。你高少少嘅人咧喺度住咧係唔可以長期喺呢活動嘅，所以呢度咧係作為2樓閣樓仔咁樣用嘅。咁你床嘅話就擺下低咯。呢個單位咧就總價70萬。公寓嚟講係算係比較貴嘅，但係咧勝在咧你地段比較特別啦，因為佢呢邊嘅話去關口啦，去我哋呢個華發商都係5分鐘嘅時間。咁無論咧近期好多香港人同埋台灣人甚至都過嚟睇中呢個樓盤，就因為佢呢邊去關口近啦，同埋去機場都比較近。價錢唔平，但係位置都特別。咁如果對呢個樓盤有興趣嘅朋友咧，WhatsApp我，下期再見，拜拜。